係啦，咁啊好快同大家睇下2026年嘅 Heritage Baseball 嘅 checklist 啦，好快咁 break down 下啦。咁就裏邊咧呢個設計其實就係要係致敬翻70年代嘅 baseball card 嘅嗰個 checklist 嘅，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嗰個 card 個設計都比較復古啲啦，嗰啲相咧好似望落都朦朦地咁嘅，咁就都係致敬翻幾廿年前嗰啲 card 嗰個 design 咯嚇。咁嗱，我哋依家逐 part 睇下啦。咁 variation 我哋睇咗 base 先啦，base 咧咁佢有400種卡嘅嚇。咁當然我諗大部分球員都會喺裏邊啦。咁球員嗰度要 chase 啲咩咧？咁我哋遲啲即係一陣間會再講啦。咁依家純粹睇咗啲卡嘅種類先啦。咁 base 卡啦，咁 base 卡嚟講咧，仲會有一個 base parallel 啦。咁嗱頭嗰幾陣其實就我睇過就好似都係麻麻地價值嘅啫，咁因為佢基本上都包咗㗎啦，有啲 hobby explosive 就係 dark grey 啦、dark green、dark yellow 都會喺唔同嘅包裝裏面出現啦。咁其實有一個值得睇就係 Deco Edge 咯，咁 Deco Edge 就係個旁邊咧個邊咧係有岩岩巉巉，好似波浪咁嘅嚇。咁 Flip Stock 就個面係好粗鞋嘅 flip stock 啦。咁另外呢啲 hanger mega box exclusive 都唔麻麻地啦，即係都唔會點講噶啦嚇。咁Colour of the Year Heritage Orange 呢個斜間77限77咧就都係致敬77年嗰、個、球卡嘅做法嘅嚇。咁所以喺張卡度咧，你會見到斜槓77咯嚇，就係呢個咁樣樣。咁佢會有一個rack in 嘅版本嘅，咁呢一個係就係呢個 heritage 最大嗰個賣點咯，最大個亮點咯。咁見到嘅話都要恭喜你啦。咁都非常之少有嘅 rack in，佢會有 blue ink 嘅，有藍色墨去簽嘅嚇。咁但係當然價值方面就係紅墨會高啲啦嚇。咁就另外當然會有啲 chrome 嘅卡喺裏邊啦嚇，有 base 嘅 chrome 啦，有 reflector 嘅 chrome 啦reflector 就會比較有價值啦。咁另外呢一紮都係好普通嘅嘢啦嚇。咁另外有啲限號我哋一路玩開 Tops 嘅限號都會有啦嚇，藍綠黑金橙紅。咁最勁當然係 super factor 裏邊都會有出現啦嚇。咁後邊呢啲就係嗰400個種類啦 base 方面。咁 variation 啦 variation 就其實佢嘅 variation 就都係好普通啦嘅 variation 啦，坦白講嚇。咁價值方面亦都唔係話特別高啦嚇。nickname throwback Jazzy 係好似比較高價少少嘅嚇，咁但係都可能要睇翻中咩人啦嚇。Bryce Harper 呢啲可能會比較有價啲啦嚇。咁上網揾圖就好難揾嘅呢個，可能出嘅機率都比較低嚇。咁暫時都我睇下稍後會唔會揾到圖，咁可能 key 上嚟睇，咁大家都知道佢係咩樣會好啲嚇。Black and white image variation 都有啲價嘅嚇，即係以我上網做嘅資料搜集。好，咁啊，再上翻啲去睇嗱，最重要當然呢一個 autograph 一定要講啦嚇，簽名卡每個人夢寐以求嘅一個種類嚇 real run autograph 啦。咁就嗱講到明有 red ink 77限號嘅，咁啱啱即係都睇過一張就係用手寫嘅，咁當然唔係真係球員去寫㗎啦，係Tops 嘅 staff 去寫嘅嚇。咁啊斜間77限號77張，咁咧就其實係最大亮點啦。呢、個當然即係如果玩得呢個 heritage 都好希望見到呢個限號77嘅嚇。咁我都覺得個意念幾特別咯嚇。咁因為以前可能嗰、個、印卡嘅方式未有咁先進咧，就好難話真係去印嗰啲限號嘅字上去咯。咁所以都變咗做手寫嚇，咁所以都非常之特別。咁名單方面都係要睇下中到咩人啦嚇，譬如有啲 Aaron Judge 都喺裏邊嘅。咁另外咧，可能一陣間都要睇睇有啲咩值得 trace 嘅人啦 Littler 啦有嘅。咁好啦，快啲再拉下邊睇啦。咁佢有 Will Run
dual 嘅 autograph 嘅，即係雙人簽啦、四人簽啦。咁有一個 expansion autograph，佢都係有紅墨77嘅嚇。咁呢啲都係值得 chase 嘅卡啦。Turn back the clock autograph 都係好有價嘅嚇。咁有 base chrome 嘅 autograph 啦，咁我哋都有限號嘅出現啦。當然亦都係有 superfractor，one of one 嘅 superfractor。咁另外咧有個叫 Clubhouse Collection Autograph Relic 嘅，即係有簽名之餘仲有個物料嘅。咁有23種啦嚇，裏邊都有啲好嘅人啦，譬如 Gunnar Anderson 啊。咁有啲新人啦，嗱呢啲如果中到嘅話，真係都價值非凡。Mike Trout 啦、Paul Skeens 啦，呢啲都係非常好啊。嗱有啲傳奇球員啦，Reggie Jackson。同埋有 Roki Sasaki 啦嚇，呢一個佐木朗希、Trey Turner 都有嘅嚇，咁呢啲都係非常之神級嘅卡嚟㗎啦，喺呢個系列嚟講嚇，咁亦都有雙人簽，有 Flashback Autograph Relic、There Once Was a Man Autograph， 呢啲上網都好難揾到個樣其實嚇，咁應該都相當稀有嚇，價值方面都好難 check 到，因為個量始終都好少啊呢一隻嚇，咁我都想見下其實。好啦，另外最後尾咧，仲有個叫做呢啲都係 Relic Card 嘅嘢啦，嚇咁啊冇簽名嘅呢一種係 Clubhouse Collection Relic，咁一樣有77嚇 Red In 嘅，咁就係少咗個簽名嘅啫，呢個同頭先其實嗰個叫有簽嘅 Relic Card 係咪冇乜分別，都係 Clubhouse Collection，咁呢個就冇咗個簽嘅啫，咁都係睇翻究竟你哋追嘅係咩人咧？Real Run Relic 係啦，同頭先講過係差唔多啦，即係都係少咗個簽名嘅啫。Flashback Relic、Clubhouse Collection 呢個都係雙人簽、四人簽一樣有啦。咁其實望落呢個 Heritage 嗰個 checklist，你嗰個點樣講啊？吸引力都好大咯，我自己覺得嚇。即係望落，譬如佢嗰個 Clubhouse 嘅。簽名與唔簽名都好啦，咁嗰個 list 裏邊都好多值得去 chase 嘅人咯嚇。咁 insert 我自己睇過就比較麻麻嘅，即係坦白講。Ready and Action、Enterprise、Raw Power 呢啲如果純講價值就好普通啦，就算中到人嚟講，佢呢啲 insert 都係收藏多咯，我諗嚇，或者係自己真係 chase 到自己中意嘅球員就會開心啲咯嚇。咁大致上係咁啦，咁最後想講一講就係嗰個人即係卡啊講人啦。咁呢期如果2026年嘅新人嚟講咧，有幾個都值得好留意下㗎嚇，即係喺個價值方面。咁係 Roman Anthony 啦，咁 Roman Anthony 嘅 Auto Real One Auto 嚇，呢一個叫 Roman Anthony。我睇下揾唔揾到佢個名先嚇，確保佢係有個喺裏邊嘅 Roman Anthony， 你喺邊度 ？Roman Anthony 有冇㗎？其實 Roman Anthony 係咪 R 啊？應該 Roman Anthony 入呢度揾咗好耐。係啦，咁波士頓紅墨，咁佢依家咧上網 check 過都超過7000蚊㗎啦港紙嚇，咁所以呢一個一定係頭號通緝犯嚟㗎啦嚇，頭號通緝犯。咁咧另外仲有新人，譬如Jack， 話呢個我唔識讀Jack 指乜嘢？我上網睇過，我真係唔識讀呢個。咁仲有 Samuel Basallo 啦，咁Jacob Mussorgsky 啦。咁都係2000以上嘅Real One 嘅 autograph 係啦，咁所以其實如果新人就係呢幾個啦嚇，Roman Anthony 啦、Samuel Basallo、Jacob Mussorgsky，咁呢幾個都好值得去睇嘅。咁另外舊人都係嗰啲啦，譬如大谷翔平大谷翔平 Shohei 喺度啦 Shohei 仲有呢個 Mike Trout Paul Skeens
仲有啲咩咧？Yamamoto 有喎，山本由伸啦。仲有嗱，頭先講個 Jacob 就係呢個啦 Misorowski 呢個新人釀酒人嘅新人啦。咁都好有價 Jake 啦，頭先我哋講過，我唔識讀呢個啦。咁都好有價啦，新人方面。咁其實好多好多人可以期待嘅 Aaron Judge 啦，係啊 Aaron Judge 係啦，即係我睇就係呢啲啦，我自己中意嘅嚇。Paul Skeens 講咗未咧？Paul Skeens 好似都有喎，其實 Paul Skeens 唔理啦，即係總之其實好值得期待啊！呢、個 Heritage 咁Real One 嘅 Auto 就係呢啲啦。咁物料方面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咁就係多咗個物料咯嚇，即係可能球衣、球棒諸如此類。咁最重要就望住呢個啦 Red 嘅77嚇，咁去致敬77年嘅呢一個棒球卡嘅 checklist 啦嚇。咁我哋會喺個 Hobby Box 裏邊見到咧咩咧？咁其實今年嘅 Hobby Box 咧就係睇下先啊，有冇得睇下 Hobby Box 個配置咧？Hobby Box what's to expect？ 好，呢個 autograph 或者呢個 relic 卡係有一張嘅，3張 insert， 8張嘅 base 嘅 short print。咁8張嘅啱啱睇咗嗰個 dark grey border base parallel， 即係佢個邊係黑色嘅。咁另外 total 有8張嘅 chrome variation 啦，有 chrome 嘅卡都好啊，金屬卡 short print 或者一隻叫做 number parallel， 即係有限號嘅平衡卡。咁最後有8張嘅藍色啊嘅 sparkle parallel， 即係好似有少少氣泡藍色嘅平衡卡，啱啱都睇咗㗎啦，有8張嘅。咁內容非常豐富啊，內容非常豐富。咁dark grey border base parallel 係呢一個 Hobby Box 嘅 exclusive 嚟嘅，咁所以都可以值得留意下，好冇？咁繼續。